咁去到我哋嘅第25題啦，咁第一件事啦，我燈泡冇着喎，咁樣咁話電池冇電，咁一定啦，咁電池冇電咪唔着咯個燈泡，咁所以啦佢就係一個可能嘅解釋啦，咁所以呢個就唔啱。咁跟住啦，接觸不良咁就會 open circuit 咗咁樣，即係有啲似個電路係咁樣啦，斷開咗。咁咪斷開咗啦，都咁咪唔會有電流經過到佢咯。咁所以啊，呢個都啱啊，係一個合理嘅解釋。咁我哋睇翻我哋 D1D 就話，個燈泡就燒斷咗。咁啊，其實個燈泡燒斷咗就會變咗做個燈泡嘅係 open circuit 咗。咁所以呢一度咧 D 咧係個可能嘅答案。咁 C 就係話啦，佢會唔會調轉咗嚟接啊？即係個燈泡。即係個電池咁樣啊，咁但係你換心一諗，其實咁樣有咩問題呢？其實咁樣冇問題啊嘛，我哋兩個相對應翻。你呢邊其實你個電流就會咁樣走，咁你調轉咗咁咪變翻咁樣走，咁其實係唔影響啊。咁所以第三個就唔係一個可能嘅解釋啊。咁所以第三個 C 就啱啦，咁樣嘅啫。呢一個係第25條，咁啊得翻8條嘅題目未講。